機計碎球，中文咧真係博大精深啊！同一句說話，同一個字，都會有好多種唔同嘅見解嘅。而亦都因為咁呢，往往就會令人哋誤會，甚至會釀成一啲麻煩添。以下落嚟就係我聽過或者睇過一啲幾個搞笑嘅例子啦。第一個就係燒呢個字啦，喺幾年前呢，仲講緊都比較盛行燒光碟啊、CD 啊嗰啲咁樣。咁我嘅表弟咧就燒咗一隻佢嫲嫲好中意睇一啲大戲咁樣嘅，咁咧佢就諗住咧燒完之後咧就放去廳度播俾佢睇咁樣啦。估唔到咧佢阿嫲咧因為呢件事咧就嬲咗佢一段時間啦，因為咧佢當時就講話：嫲嫲，我將啲大戲都燒晒俾你啦，你以後隨時都可以睇啦。咁當然啦，我表弟當時係完全唔知點解佢阿嫲聽完之後會咁嬲嘅。咁後來咧，佢阿爸出嚟幫手解釋咧，咁佢先知道原來一場誤會嚟嘅。我個第二個字睇水啦，粵語嚟講睇即係望咁解啦。咁話說有班小學生咧，放學之後咧就靜靜雞去咗廁所玩水。咁其中有一個咧就俾人叫咗去睇水喎。咁結果嗰個人咧就真係企咗喺個廁所門口度睇下有冇水飛出嚟。咁就算老師行過，佢都係喐都唔喐咁喺度睇。咁然後結果大家都應該估到啦。冇錯啦，就係嗰班學生就俾人罰留堂，仲記埋缺點添。睇水嘅真正意思呢，即係我哋書面語講嘅把風啊，係負責睇住周圍嘅環境睇下有冇問題，去保護一啲做一啲唔恰當嘅行為嘅人嘅一啲動作嚟嘅。好，到呢個字啦，屌！等等先，香港嘅觀眾一定以為我喺度講緊粗口啦。嗱，呢個字咧喺互聯網上面咧好多時引起好多唔同嘅誤會噶。咁喺香港嚟講咧，呢個字咧其實當然係粗口啦。咁但係喺台灣咧，呢個字咧係有好多種好正向嘅意思，通常係指好型啊、好叻。著名嘅歌手周杰倫就成日用呢個字嚟讚人啦。超屌，屌一點啊，比較屌嘅事情。正正就因為咁啊，所以呢兩個地方嘅人就會有誤會啦。好，到講呢個快樂難過。咁話說咧，有一次咧，我朋友咧坐小巴嘅時候有一個好得意嘅經驗啊。嗱，小巴嘅座位係咁嘅樣嘅，一邊咧就有兩個座位，一邊咧就獨立位嘅。獨立位係當然冇咩好講噶啦。咁但係兩個座位嗰邊就有啦。靠唔靠窗邊坐咧，就好似哈密瓜，有啲人中意，有啲人就唔中意嘅。咁而每一排座位之間嘅空間咧就好少嘅，所以總係有啲人好中意坐喺啲走廊旁邊嘅位，因為方便落車啊嘛。咁當時成個小巴得翻一個吉位，就係一個靠窗邊嘅兩座位上面。咁有個僆仔上車咧，就對住嗰個吉位隔籬嗰個中年人講話：我好快樂。咁但係嗰個人咧就呆咗咁樣啦，喐都唔喐啦。咁然後個僆仔又話：我好難過。咁個中年人個樣咧更加表現出一副好似黑人問號嘅樣咁噶。我 friend 當時同樣地都係有咁嘅疑惑嘅。咩啊？一時又快樂，一時又難過，係想點啊？黐線噶！接住好快咧，個僆仔咧就落車啦。後尾我 friend 先至領略到，嗰個僆仔一開始想講嘅係我好快樂，係指佢好快就會落車。咁所以就希望個中年人士可以褪入去俾佢坐。咁而我好難過係指佢好難走入去窗口位度坐。要講個中文最博大精深咧，就一定要講呢六個字啊，喜歡上一個人啦。咁唔知大家睇到呢一句嘢嘅第一個印象係諗到啲乜嘢呢？喜歡上一個人，喜歡上一個人，喜歡上一個人，喜歡上一個人。領略唔到有4個意思咁多啊，不如等我解釋一下啦。第一個咧就係講緊初戀啊，中意咗一個人啊。咁第二個係指第二次或打後嘅戀愛啦。咁有時候會諗翻起上一個愛人嘅好。咁到第三句咧就係去到一啲唔使再諗咁多，想搞就搞嘅年紀啦。到最後一句咧就係講緊到咗一個中意單身自由一個人無拘無束嘅感覺。哇，真係太犀利啦！一方面咧，我哋喺度除咗要讚嘆中文咁博大精深之外咧，另一方面其實我哋更加要將啲說話講清楚，同埋講嘢嘅語氣亦都好重要。好多時候我哋講嗰個人冇心，但係聽嗰人有意啊嘛。尤其我哋而家成日都用文字同人哋溝通嘅話，喺聽唔到語氣嘅情況下，更加容易令人誤會。可以嘅話喺表達嘅時候加翻啲適當嘅符號或者提示，等其他人更加了解自己原本嘅諗法，咁就可以減少誤會，亦都減少啲無謂嘅紛爭啦，係咪？至於呢個標語究竟係由左邊睇起先定係由右邊睇起先，我諗都唔需要喺度解釋啦啩。